我哋邀請到盧老師為我哋解答一啲幼稚園恆常班嘅疑問。幼稚園恆常班係咩嚟㗎？幼稚園恆常班主要就會模擬翻幼稚園嘅常規課程，而我哋採用嘅係主題式嘅教學。喺6堂入面，我哋會因應住6大範疇，分別係語文、幼兒數學、大自然與生活、個人與群體、體能與健康同埋藝術與創意去編寫課程嘅。而課程亦都好着重同生活經驗嘅聯繫，令到小朋友可以將學到嘅知識實踐喺日常生活之中。咁幾多歲先可以上呢個堂㗎？幼稚園恆常班咧，老師會因應住小朋友嘅歲數啦，同埋佢哋嘅能力發展去調整呢個學習內容嘅。咁所以課程咧，我哋亦都會開放俾歲半或以上嘅小朋友參加。多謝盧老師今日解答咗我哋好多幼稚園恆常班嘅疑問。如果對呢個課程都有興趣嘅小朋友，就聯絡我哋查詢啦。拜拜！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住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想緊貼我哋最新嘅資訊同埋優惠，記住留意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如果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多嘅小朋友，快啲嚟搵我哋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